有咪指白啦！啊，先生啊，我嚟報案呢啊！報咩案啊？係唔見呢隻雞啊！幾時唔見㗎？尋晚啦咯，就行下就唔見你啦。係咪俾狗擔咗咧？擔有咪指白啦！銀啲啊，其他人啊換咗嚟啊，自爆啊！啊，你哋過嚟呢度啦，揾我哋嘅偵緝大隊長，有咩事你同佢啊傾一傾啊嚇，揾佢呢度。太隊長啊，唔驚呢隻雞啊！太隊長，係。唔驚隻雞啊！師傅，你係雞公話要佢用咩？阿雞安層重控制嘛，唔會唔得用。唔要啊？唔會。雞公好喎。冇用啊，雞公啊，唔會。溝女喎。唔會啊，講乜雞啊？阿雞安層重控制嘛。嗱，先啊？呢度好多動物嘅，你中意邊樣就嗌邊樣啦，啊？邊係間啊？heo。好啊。喺小後啊，太窄啊！哎呀，如果我唔驚啊計啊，我係小後啊，發咳咯，係喎。阿師嘛，啊？揀定未啊？我係做啊。哇，你咩好熟數啊？唔係唔驚就計嘛，咖啡都陪進實。咁你拎翻去啦。喂，發哥啊，拜託你啊，一陣間如果仲有人嚟揾畜生嘅，你就硬攞啲同佢講，佔嗰個順便，唔好阻住我揾周公啊！